跟住落嚟信息分享嘅時間，我哋今日好感恩邀請到播道會廣福堂堂主任林誠信牧師嚟到我哋當中分享神嘅話語，講題係真道自見，搶救迷羊。請林牧師。弟兄姊妹早晨啊！好開心再一次能夠嚟到貴會分享神嘅話。你教會係一個好有溫度一個教會。我今日咧喺將軍澳德蒙Victor 弟兄接我喺 B1 出口即係個指示都好清楚就佢即係早過我到啦咁然之後咧，我亦都係其實比我9點半之前都早嘅咁大家都早咁我見到咧，原來大家都好開心佢話咧我認得你咁當然咧，我冇辦法認到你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傳道人一個情況咧就係我哋係半個公眾人物，你中意唔中意都係咁咧。去到外邊咧，你話坐地鐵咧，有啲人有時見到我坐喺我對面咁樣，咁我就係邊個嚟嘅咧？咁我唯有咁真係好奇妙嘅呢件事。其實我哋喺主裏面咧係有一種關係有一種親切，彼此咧係弟兄姊妹嚟嘅。咁感謝神願意咧神大大賜福你哋，因為咧我喺將軍澳嘅地鐵一出嚟咧，Victor 弟兄就同我講牧師你望一望後邊後邊嗰個 bookcon 好大嗰個字眼咧，佢話我哋下禮拜就去嗰度，即係你哋去聚會我為你哋好開心神為你哋咧預備一個咁好嘅地方相信咧日後你哋嘅福音工作，你哋嘅教會成長增長牧養都係睇到咧神更大嘅恩典同埋賜福你哋嘅。咁咧就我哋再一次有一個祈禱天父上帝，求你幫助講嘅聽嘅，我哋都能夠同感一靈。我哋再一次喺你嘅面前，有你嘅恩典，有你嘅說話，有你嘅提醒。願主親自指教我哋，俾我哋有一個順服你嘅心，讓我哋前行嘅日子真係能夠可以榮神益人，更加能夠係真係叫更多人嘅生命因着我哋嗰份嘅轉變，能夠長進，都嚟到係蒙恩。我哋同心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好，我今日咧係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用一個形容詞去描繪今日嘅世代，唔知你會點樣去形容如果問你嘅話，大家都係香港人啦，你話呢幾年有咩好劇烈嘅轉變呢？經過咗 Covid 之後呢，咁有啲人可能話北上啦，更加即係崇拜完咗之後竟然呢有啲人就北上喎。咁而家真係呢，我哋知道呢，住喺上水粉嶺呢，有啲弟兄姊妹呢買餸啦，哇！原來呢係過一個站就係㗎咯，好方便到不知得了。而且上邊呢價廉物比服侍又周到，啲食材又即係好新鮮。咁係咪呢樣嘢呢？唔係，我講緊係全個世界呢幾年即係可以話經過 Covid 之後呢，其實一個轉變係不知不覺地呢已經嚟到我哋成個世界。你估係乜嘢哇，好嘢喎！今朝頭先嗰堂又係咁喎，中第一個答案AI 真係 AI。我諗而家冇人唔知道係咩啦咁基本上呢，我哋以前話啲老人家佢唔識用手機，手機唔係淨係要嚟打電話㗎我早期呢，喺加拿大牧會嘅時候呢，竟然認識有一個太太呢，我話點解揾你唔到嘅呢？佢話我刪咗嘛。咁我話你個手機唔係要嚟開住嘅咩？
佢話我手機係要用嘅時候先開嘅，平時我就刪咗佢嘅嚇，咁都得嘅。咁所以有時咧，原來呢一種咧就係時代嘅轉變啦。今日咧 AI 咧就人工智能咧喺我哋嘅手機咧已經大量嘅，亦都係改變咗我哋嘅生態啊、環境啊、學習啊，好多嘢都係一路改變緊啊！你而家甚至去旅行啊，你去到一啲嘅酒店啊，點解冇人招呼我哋嘅？唔係好似孫嶺家咁樣，哇！真係由嗰度行到嚟呢度都有唔同嘅人招呼你嘅喎，去到嗰度咧乜人都冇嘅，咁做咩啊？原來咧佢哋係有機械人嚟招呼你，同埋咧係全部人工智能嚇。你登記啊、註冊啊，所有嘢，哇，全部都係自動化嘅。咁所以今日呢個世界係改變得好迅速啊！另外就係一個無人機啊我哋試過同啲教牧啊，同埋啲辦公室團隊，我哋年初去到佛山嗰度，竟然咧，哇！原來嗰啲嘅即係佢哋可以叫外賣嘅喎。你嗰度如果食得唔夠咧，你可以叫外賣。叫外賣咧，佢哋揾無人機飛嚟嘅喎。咁當然唔係飛去你嗰個單位啦，佢係飛去嗰個即係酒店嘅禮堂。然之後佢會話俾嗰度啲人知原來呢度咧你就佢哋有晒啲好似信箱咁嘅，你外賣之後咧，然之後佢俾咗個 code number 你就去翻禮堂嗰度咧，你撳翻你個 code number，你又可以攞你外賣，好方便今日成個世界都變晒咁仲有係咩啊？機械人咧。而家我唔知大家你有冇諗過，你將來退休或者我見到好多年青人啦呢度你哋仲有排啦係嘛？咁但係咧，如果將來要退休嘅人士，以前我哋就怕咧係嗰啲工人咧就蝦嗰啲老人家啊嘛，係嘛？或者啲仔女唔喺屋企嘅時候。哇！佢又唔知會唔會虐待嗰個老人家，所以而家啲屋企咧就哇喺周圍都 CCTV 睇下有冇虐待阿媽先咁樣。但係你而家咧發覺機械人一出，嗰啲都失業啦。嗰啲 nanny 嗰啲咁嘅保姆唔需要佢哋啦，要做乜嘢？要佢哋咧揾機械人。機械人我最近睇過一啲資訊咧。又係真係好詫異令我覺得好好。佢哋唔單止服務周到，係24小時唔使瞓覺佢唔夠電咧，你插翻支電就得㗎啦。係啦，咁還有咧，佢係咩啊？佢係你老人家喺度瞓覺咧，佢係繼續監察住，睇下你啲血壓你啲心跳如果有異常咧，佢係通知醫生護士即刻嚟即係急救你咁所以咧，而家你話香港好，國內好，其實我哋人均嘅壽數咧係越嚟越長命嘅唔知你有冇考慮過呢個問題我其實好多年前咧，我睇過啲資料，佢話長命唔係去到120歲係可以長命到150歲。不過佢冇解釋俾你聽150歲嘅狀態係點。咁如果到時眼有矇啲牙咧就冇晒耳仔又聽唔到嘢咁就當然好弊啦。但而家越嚟越唔同成個世界都轉變好啦，我哋要問嘅問題就世代呢啲係科技係有正反兩面嘅你用 AI 用無人機，問題你攞個無人機你去侵略人哋打人哋嘅國家，咁呢啲觸發咧戰爭都唔好啦。其實世界要有真正嘅和諧同埋咧平安咧，係需要大家都有一個良知，同埋用翻就係神嘅話做我哋嘅準則我哋再睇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末世一個世代末世嘅世代有兩個好重要嘅特徵，喺腓立比書第2章呢度講咧，佢話我哋無論做咩都唔好發怨言起爭論，好使你哋無可指責，誠實無偽。在這彎曲
同埋悖謬嘅世代，作神無瑕疵嘅兒女。佢用呢兩個形容詞去形容呢一個世代。呢個係第一世紀嘅世代，但其實每一個世代，我哋都發現呢兩個形容呢係吻合嘅。其實呢兩個形容係咩意思呢？咩為之彎曲呢？咩為之悖謬呢？彎曲其實佢嘅意思呢就係話原本應該係一個直線嚟嘅，即係好似一個人飲醉酒咁你交通警呢叫佢你行嚟俾我睇下，行唔到條直線嘅，佢就會歪歪斜斜嘅。我哋做人都係，原來當我哋離開咗上帝嗰個話語嘅標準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偏離。偏離正道呢，其實呢個人嘅生命呢就彎曲。所以唔係好嘢嚟嘅。如果今日我哋話嗰個人呢係 crooked man crooked 唔係讚佢嘅喎，即係話呢個人呢係好奸嘅好唔誠實嘅係講呢件事。而悖謬呢係講緊兩樣嘢，一呢就係佢嚟到去改變咗一啲嘅事情。係導致到別人咧受損害嘅、受傷害嘅。咁我舉個例咧，就係即係已經起碼10年前啦，有一種嘅遊戲機咧，當時係好流行，係好多青少年人好中意玩。但嗰隻遊戲機咧，其實嗰個 games 佢係一種咧係叫嗰個玩嘅少年人咧越玩越會沉迷而且沉迷到一個地步咧，就越嚟越個心靈咧係好幽暗，成日令佢覺得呢個世界係好灰嘅，冇正能量嘅，全部都係負面嘅。睇呢個世界全部都係負面。咁到有一日，佢一路玩呢一個遊戲咧，玩咗個地步，佢係教佢點樣走向自殺、自我毀滅。好恐怖係嘛？所以有時我哋話電子呢啲科技有佢嘅貢獻，好嘅嗰方面，但一樣有壞嘅一個影響。問題我哋點樣用？另外一個人物呢，就喺大衛嗰個生命裏面，我哋睇見佢曾經係因為垂涎美色啦，佢睇到咧呢一個拔示巴當佢喺即係日落平西嘅時候，竟然喺皇宮見到點解呢個女人咁靚咧？咁裝到佢沖涼喎，然之後咧佢就起咗呢個色心佢就揾人召佢入宮，同佢發生咗關係，仲有咗一個細路仔。但係當時拔示巴話俾佢知，佢有咗佢嘅孕咧，佢就即刻大衛開始驚死啦！咁點算咧？咁佢揾到一個即係詭計呢啲就係悖謬嘅詭計。佢要佢嘅老公呢個黑人烏利亞就從戰場裏面翻嚟，點知呢個烏利亞呢忠心耿耿，佢係都唔翻屋企即係大衛想佢翻嚟就翻屋企，你同太太有呢一個夫婦嘅關係，咁呢將來佢生個細路仔就可以即係歸功於你啦嘛。佢諗住係咁，點知烏利亞唔肯咁樣做，佢就另外一個更加恐怖嘅詭計，就要調佢去到戰場前邊，叫呢個約押呢個將軍，你哋一齊去打嗰啲敵人嘅時候，衝鋒陷陣，然之後你就啲敵人出嚟殺敵嘅時候，你哋即刻逃走，留翻烏利亞喺前線，佢就壯烈犧牲。佢死咗之後咧，大衛咧名正言順將烏利亞娶入宮。我而家講緊呢個唔係電視劇喎，講緊呢一個咁嘅情節咧，竟然係聖經裏頭一個咧係最合神心意嘅一個皇帝啊！所以你話幾恐怖咧？今日我哋有時講話唔好淨係睇一個人嘅外貌啊，你有屬靈嘅敬虔嘅外貌，但裏頭冇咗敬虔嘅實意，嗰啲全部都係即係冇用嘅。大衛就係一個咁嘅人。
佢悖謀。佢悖謀，結果拿單先知咧斥責佢嘅罪，後嚟佢又悔改啦，佢又寫詩篇51篇啦。嗱，我喺度睇到呢啲嘅事情嘅時候，我哋會諗我哋今日呢個世界，我哋點樣能夠可以嚟到生活得像明光照耀，將我哋生命嘅道，將主耶穌俾我哋嘅救恩，我哋要好好活出嚟啊！嗱，我哋睇一睇末世嗰個定義係咩咧？希伯來書第1章講末世唔係講耶穌翻嚟之前世界末日啦咁樣，唔係，係由耶穌第一次降臨喺呢個世界嘅時候就揭開序幕。末世按聖經嗰個解釋咧，係一個過程嚟嘅。由耶穌第一次來臨嘅時候，希伯來書第1章2節，在這末世藉着佢兒子曉諭我們，呢個講耶穌第一次嚟到，又早已立他為承受萬有的。嗱，呢一個咁嘅過程係要話俾我哋知，耶穌已經第一次嚟咗啦。佢成就咗十字架救恩，但佢仲有第二次要嚟噶。你唔好沉睡啊！地上嘅教會必須咧要好好嘅嚟到去振奮，同埋咧好好嘅愛神愛人啊。另外一個喺舊約聖經裏面咧，我哋成日鼓勵人哋傳福音、報喜訊都係講好似耶穌昔日，神差遣佢嚟到成為嗰個受膏者，佢嚟到呢個世界傳福音俾謙卑嘅人，差遣佢醫好傷心嘅人，報告被擄嘅得釋放，被囚嘅出監牢，報告耶和華嘅恩年。嗱，呢段聖經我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嘅，係咪啊？有冇讀過啊？都有啊。以賽亞先知係講呢一番說話。但佢最尾嗰句咧，佢話和我們神報仇的日子，安慰一切悲哀嘅人。嗱，主耶穌曾經咧喺呢一個迦百農嗰個會堂咧，佢拿起舊約嘅書卷，佢就揭開以賽亞書61章，就係讀呢段經文。但耶穌竟然讀嘅時候咧，佢就讀到最尾，佢冇讀落去喎，佢就停喺報告耶和華的恩年。和我們神報仇嘅日子，佢就冇讀啦。點解耶穌要 skip 咗？即係要係故意係唔讀呢一節聖經咧？和我們報仇的日子，佢係有原因嘅。耶穌咁樣就話俾當時嗰啲嘅猶太人知道，你哋要悔改啊！你趁住呢個仍係恩典嘅一個嘅年代，你哋要好好把握機會，你要回轉啊！你唔好抗拒耶和華所差嚟嘅嗰個受膏者，就係講緊主耶穌佢自己。但主耶穌佢喺彼得同埋其他啲使徒嘅書信，你要睇見佢係嗰個成為絆人嘅房角石啊，係咪啊？耶穌俾我哋睇見。因着佢為我哋成就呢個十字架嘅救恩，有啲人覺得呢個十字架嘅救恩，哇咁簡單，我哋係中國人啊嘛，中國人咧梗係全部仁義道德嘅，我靠自己，我要嚟到行善。佢完全錯誤理解咗耶穌為我哋十字架成就呢個救恩咧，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嚟嘅，唔係講兩下嘢咁就即係完成。耶穌為我哋所成就嘅呢個救恩係白白俾我哋，呢個係第一次佢嚟到呢個世界，佢係我哋嘅救贖主。但係佢仍然要提醒我哋，佢要再一次翻嚟。佢翻嚟嘅時候就係神報仇嘅日子啊！神報仇嘅日子，佢要審判列邦列國。如果我今日問弟兄姊妹，你今日你成日睇新聞嘅時候，有啲乜嘢好bother你嘅內心？我過去呢一年裏面咧，我由舊年講到而家，我試過我提過以色列同巴勒斯坦嗰啲問題嘅時候，哇！講完嘅時候，第一次當我咁樣講，有啲弟兄姊妹同我反映，佢話牧師好多謝你咁有勇氣去講呢個問題。佢話我哋每日睇到啲新聞，我哋心裏頭好難過，我哋唔明白點解神，你既然係公義嘅，
但係咪你嘅選民以色列，你就可以額外開恩，唔理會佢哋所做過嘅嘢？我絕對唔係咁。由舊約到新約，我都可以打開聖經同你哋講，上帝唔會姑息佢自己嘅子民。以色列就係唔聽神嘅話，唔會遵守佢嘅誡命，佢哋甚至拜偶像離棄神，甚至可以將佢哋嘅聖殿被毀，將佢哋嘅家園被擄。神要佢哋去回轉悔改歸向神，呢個係上帝嘅心意啊嘛。上帝唔會咧係因為你係我嘅選民，係我所揀選嘅，其他嗰啲你點樣對佢哋，我隻眼開隻眼閉啊，一定唔係咁啦。上帝係完全公義嘅，所以今日以色列所做嘅所作所為，佢要受審判。今日如果背後有任何嘅一啲國家係想撐佢去做一啲係違背上帝心意嘅嘢，神一樣會審判。唔係因為你係邊個，而係因為你今日你要向神交賬。所以當我哋今日嚟要睇呢啲嘅聖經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好好警醒啊！呢個係末世嘅一個警告咧。猶大書呢卷書咧其實好短嘅，20幾節聖經冇第二章噶咯喎，第一章嘅啫，得一章嘅啫。但佢好精簡地、好濃縮地，由舊約講到新約，話俾我哋知，都有嗰啲假師傅、假嘅教師，佢哋歪曲咗上帝嘅話語，佢哋誤導嗰啲神嘅子民嚟到去墮落所以咧，佢好鄭重喺呢度提醒佢哋。我哋今日睇嘅經文咧嘅前文咧，我哋一齊讀出嚟好嘛？17到19節，親愛嘅弟兄啊，你們要紀念我們主耶穌基督之使徒從前所說的話，他們曾對你們說過，末世必有好譏誚的人，隨從自己不敬虔的私欲，人人結黨，屬乎血氣，沒有聖靈的人。係啦。呢度講到我哋首先要紀念17節係提醒我哋要回想，會想翻嗰班使徒係見證耶穌基督從死裏頭復活嘅呢一班使徒，佢哋就係教會嘅嗰個設立嘅一個根基，建立就喺耶穌基督呢個絆腳石上邊。所以呢班使徒好緊要嘅，佢哋所講嘅都係忠於耶穌基督教導佢哋嘅，而佢哋一代接一代，佢哋冇斷過。歷世歷代我哋就係傳承住神嘅話語，係透過呢一啲連死都唔懼怕呢一班嘅使徒，到今時今日每個時代都有一啲宣教士。有啲嘅地方嘅教會嘅弟兄姊妹，有啲係可能係講緊啲回教嘅國家，會俾人斬首嘅，會俾人充公佢所有財產。但因為佢信咗耶穌，佢知道呢個係有真有活嘅，佢願意死都會作呢個見證。當我哋去睇見呢一度所講嘅呢班使徒咧所講嘅説話，佢話你要紀念，紀念。唔係只係話一年一次去紀念，其實我哋就每日要反覆思想神嘅話。神嘅話遺留落嚟俾我哋咧，唔係叫我哋禮拜日返禮拜堂先揭嚟睇嘅，係每天好啦，呢度講嘅就話末世必有好譏誚嘅人。究竟呢班好譏誚嘅人咧，就係講啲咩人咧？其實就係成個猶大書都喺度講緊呢一班假師傅、假嘅教師，佢哋嘅行事為人，佢哋唔係淨係錯喺佢哋嗰啲嘅教義，佢哋嘅行事為人，佢哋嘅生活。呢度講出佢3樣嘅特徵，一就係佢引人結黨分裂教會；二屬乎血氣隨從佢自己嘅天性；三咧沒有聖靈。如果我哋話，唔知大家遇過未啊？我自己就遇過啦有真係咧我哋喺金鐘啦，我哋教會咧都有咁上下大嘅，
當時我哋曾經有一段時間遇過呢，係東方閃電教，哇！佢直情嚟到金鐘啊，喺下邊派一啲書俾我哋嗰啲弟兄姊妹，哇！好夠膽喎！我哋一知道之後呢，我哋冇收晒啲書啦，係嘛？跟住呢，我哋就即刻報告啊，話俾弟兄姊妹知，呢一個叫做全能神的教會，唔好中計啊！嚇，佢哋所講嘅基督唔係聖經嘅基督，佢哋點樣去扭曲呢？耶穌基督第一次嚟喺巴勒斯坦呢個地方，喺伯利恆出世，呢個係男嘅基督嚇，咁佢就話係西方嘅基督嗱。其實聖經冇講耶穌係西方人喎嚇，佢係中東人啊嘛嚇，全世界啊。咁但係咧，佢就竟然創立咗一個咁嘅異端咧，就話閃電係從東方就而嚟啦。所以話而家呢一個第二次要嚟嘅基督咧，從東方，咁咧佢呢個又係曲解聖經都好緊要啦。咁佢話呢個第二次要嚟嘅基督喺邊度嚟啊？喺中國嚇，仲喺我哋山東啊。咁佢個創教人就係山東人嚟嘅嚇。咁啊揾咗一個咧，仲係女嘅姊妹嚇。呢個女嘅姊妹，如果你研究過咧，東方閃電教咧，其實有人亦都懷疑咧，佢係精神有啲錯亂嘅，讀書又讀唔成嘅。咁但係咧，佢就好即係俾嗰個創教人咧就一路利用佢就話呢一個就係耶穌嘅再來啦第一次嚟係男人，第二次嚟咧女人。聖經幾時咁樣講啊？完全冇呢啲教導啊！但竟然唔單止係有弟兄姊妹我未講我哋教會竟然呢個世界有啲弟兄姊妹係沉迷，就落咗呢個好大嘅異端裏面，迷惑裏面。仲有一件好可怕嘅事，有一個教會嘅女傳道俾佢掹咗去查經，然之後佢竟然都受迷惑喎。哇！真係好得人驚，係嘛？所以我哋話呢一啲嘅異端邪教，我哋要好小心我哋去提防佢哋。呢啲好譏誚嘅人喺前文呢15到16節有提到，佢哋係隨從自己嘅情慾而行嘅，私下議論，常發怨言，還有佢哋唔牧養神嘅群羊，佢哋好似嗰啲雲彩又應該有雨嘅即係積聚嗰啲雲，咁就會落雨。但冇雨嘅秋天嗰個樹咧應該係結果子嘅，竟然冇果子嘅。其實佢講呢啲假先知、假嘅教師，佢哋只係口係講一套神嘅道，但係佢哋生命裏頭係結唔到聖靈嘅果子，亦都係喺佢哋嘅行事為人裏面，你睇唔見咧耶穌基督嗰個嘅形象同埋樣式所以我哋要好小心去提防呢啲嘅人頭先都講到呢3個描述就係好譏誚嘅人，佢呢種嘅特性咁咧，我哋今日再睇落去，如果要喺真道裏頭自見，你首先你要紀念使徒嘅話弟兄姊妹每日讀聖經，大家有冇呢個習慣啊？有冇有我試下阿梁牧師唔介意咧，我即刻做個調查啦你7日都有一個禮拜有7日啦，7日你都有去靈修嘅有去打開聖經去睇嘅可唔可以舉手俾我睇睇？係啦好，非常好有5日咧，有5日咧5日都係啦，都有好啲即係好5日咁3日咧，3日呢梗係好忙啦，係嘛好忙3日。好啦，我唔再問落去啦咁你咧就自己問翻自己啦，我要悔改啦，係嘛一個禮拜有7日，請問你係咪即係一個禮拜淨係3日你先食嘢㗎？梗係唔會啦，係咪？我哋每日都需要咧糧食嘅。原來神嘅話咧係好正嘅一件事，真嘅好正嘅一件事
我其實係最近咧係帶咗教會一班執事同埋一班教牧同工去參加陳全華牧師嗰個門女啊一個課程。嗰個課程最重要一樣嘢就唔係淨係識背聖經金句，唔係淨係知道嗰啲作門徒嗰啲聖經原則，最重要係你要活出耶穌基督嘅生命。咁佢挑戰我哋有啲好實際嘅嘢，每日你嘅靈修祈禱，你睇完之後，你喺呢個小組同翻你嘅小組組員分享啊。咁我哋有30幾人啊，包括其他啲教會嘅傳道人，因為嗰個係傳道牧者嘅一個門女，我哋接受訓練之後，日後我哋就開組去祝福更多其他人。咁佢就要求我哋咁樣做。咁有啲人都會問：喂，牧師或者傳道，你哋已經夠忙噶咯喎，咁你哋仲有時間啊做呢啲嘢啊？我話正正就係我哋好忙，我哋更加需要屬靈嗰種恩典同埋能力啊！你成日都覺得你唔夠時間，就係要分別時間出嚟，就係要好好追落去，讓聖靈用佢自己嘅話語餵養我哋自己得祝福，我哋先能夠有力量去餵養其他弟兄姊妹啊！咁所以咧，好感謝神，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祝福。而且我哋每人嘅，即係佢話你用翻你平時你靈修嗰啲材料就得嘅，即係唔係話要全部統一嘅。咁變咗我嗰個少咗6個人，3個係我哋自己講福堂嘅，另外3個係其他3個教會嗰啲傳道。原來我哋6個人6個嘅靈修材料都唔同嘅喎啊！然之後咧，我每日咧，除咗分享自己之外，我又睇人哋分享啲咩咧？我一日有成6篇嘅靈修分享喎，好唔好啊？梗係好啦，好正。同埋咧，我哋係唔係淨係睇嗰篇聖經？唔係叫我哋預備講章啊！嗰個係要對付我哋嘅生命。你有啲咩要拆毀？有啲咩係神嘅話光照咗你？原來我自己咁驕傲嘅。原來我咁冇愛心嘅，我哋喺嗰度咧會分享，好誠實地分享我哋呢啲嘅需要，我哋彼此代禱咁我還有咧就要我哋咧學習咧就係點啊？要帶人信主。你話咦，牧師傳道你咪成日都帶人信主啦？佢話唔算啦。你講佈道會嗰啲唔算啦，或者你喺你自己教會好，你去人教會講佈道會，去團契去講佈道，佢又唔算，要你自己親身帶咁我好感謝神，神俾我咧呢一個挑戰，我就將我嘅大姐夫咧成為我頭號嘅目標，因為我呢個大姐夫咧50年啦佢由1976年啊，嗰個葛培理佈道會啊，你哋都未出世咁喺大球場嗰度咧，我就帶我姐夫去。嗰時我都係嘢我講埋，你哋知我幾多歲我嗰時係參加詩班啊，10零歲咁我嗰晚係唔參加詩班，我專登陪佢坐。點知佢聽完之後，佢覺得好似我以為好有感動喎，咁呼召嘅時候，我話姐夫我同你一齊行落去啊咁佢話唔係唔使，咁我話點解啊？佢話佢講得幾好啊，不過我唔使住唔使住，咁我哋日後咧其實都同佢講過好多次福音啦，佢又聽過啦，唔同嘅佈道會啦，等足50年呢一個咧係我心裏頭一個好大嘅負擔。我自己嘅家人全部信主但係我呢個大姐夫仲未得。但係過去呢幾年有轉機佢嗰個嘅孫咧，佢嘅孫唔單止信耶穌，信得好熱心，係個孫同阿爺爺講福音，咁講到佢咧，即係佢話得阿孫仔你乖啦我知道你對我好嘅咁樣。咁而家咧我繼續祈禱我話神，我搞佢唔掂我呢個姐夫真係好搞佢唔掂。喂，佢乜嘢牧師嗰啲即係講道
佢都基本上差唔多聽過啦。再加埋而家嗰啲 YouTube 啊，你撳邊個，你想聽邊個咁啊，又聽到。咁問題唔係聽邊個講，係問題佢嘅心有冇呢一份謙卑同埋臨門一腳，就係你要用信心去接受。咁請你繼續為我祈禱啊！我希望唔係我去收割，可以有第二個人都收割，都係感謝神。咁但係呢，我呢位姐夫佢下個星期應該唔係下星期，2個禮拜後啦，佢做通波仔我啱啱收到佢嘅一個電話，我知道咁佢就話我唔擔心嘅。佢話啲好多人都做咗啦，包括我。咁我話係，但係所有嘅手術都有風險。我話你要依靠神，要為你祈禱啊！我求神呢，會唔會用今次呢一個佢面對佢生命裏頭一個考驗，佢能夠真係好好謙卑自己，你要歸向神。我哋今日每一個人都好需要。就係要用神嘅話，亦都第二呢，要保守自己，常在神嘅愛中。呢一段經文呢，頭先主席帶我哋讀過嘅呢段經文，佢其實成段經文呢，佢其實嗰個主要嘅動詞呢，就係保守，保守自己，常在神嘅愛中。點樣嚟到保守自己喺神嘅愛中呢？佢就用咗3個 participle， 即係助語詞嚟到解釋。咁佢就第一個造就自己，係喺至聖嘅真道上；而第二個呢，藉着聖靈去禱告，意思就係喺聖靈裏面去禱告。保羅都係咁樣教導我哋。我哋為保羅、為傳道人去祈禱，求神俾佢咧能夠有呢種屬靈嘅軍裝嗰種嘅能力，有聖靈嘅寶劍為佢哋各方面嚟到禱告祈求。還有第3方面，仰望我們主耶穌基督嘅憐憫，直到永生。呢個仰望其實就即係等待 ，awaiting 嚟到等待主耶穌基督嘅憐憫。等待係講緊耶穌要翻嚟嘅，到其時，原來我哋整個救恩，我哋係一齊去經歷喺主嘅面前呢一份嘅恩典同埋祝福。咁所以呢3方面呢都係好重要嘅。不過呢，如果講翻呢，保守自己喺神嘅至聖嘅真道裏面呢，如果你留意去查經咧，你睇翻啲英文嘅翻譯咧嘅聖經咧，佢話keep yourself，佢話呢一個係building up yourself in your most holy faith。呢個至聖嘅真道咧，其實佢話就係一個神聖嘅一個信仰。其實點樣去詮釋呢件事呢？其實呢件事係同我哋講緊神嘅話係直接有關係嘅。今日唔係話你嘅聖經知識幾豐富，你嘅信心就有幾大。我直接知道，我亦都聽聞過，甚至有啲去神學院讀書嘅人，讀完出嚟呢，連個信仰都冇埋。甚至有啲讀完之後唔信神蹟嘅，佢話耶穌基督嗰個5餅2魚咧係個細路仔感動咗其他嗰啲大人，原來個個都收埋咗嗰啲 lunch bag 咁所以耶穌一路喺度抹餅嘅時候咧，嗰啲 lunch bag 咧就攞埋出嚟，所以就食飽咗5000人。喂，如果呢個係事實嘅話，咁即係聖經講大話。聖經仲話呢個係一個神蹟嚟嘅，呢個係一個 Messianic feast， 係講緊耶穌基督係嗰個彌賽亞一個豐盛嘅一個筵席，係預告咗將來咧喺天國裏面各族各方各民啊，我哋係分享羔羊嘅婚宴啊，係幾咁嘅榮耀，幾咁嘅豐富啊！哇，竟然今日有啲人咁大膽嘅，將神嘅說話咧係神蹟就曲解到
變成唔係神蹟。過紅海就變成就話，係嗰啲風啊，東風啊，可以吹走咗嗰啲海水。點吹啊？我今日話俾你聽，你吹俾我睇啊！根本冇可能喺神嘅手去動工啊嘛！耶穌第一個神蹟係咩啊？水變酒啊！水變酒啊！咁有啲人解釋就話，佢呢個係嗰啲化學作用啦 ，H2O 啊嘛，變成酒即係你等於嗰啲葡萄啊都要壓榨，經過一啲時間，咁就變成葡萄汁變成酒。佢話即係只不過呢個過程由咁長嘅時間，而家壓縮到咁短嘅時間，咁唔係真係神蹟嚟嘅。哇！咁樣嚟個解釋，呢啲全部咧好危險啊！我哋話呢個錯嘅，而當時佢哋抗衡嘅咧，第一世紀嘅時候，哥林多前書所講嘅，有啲假先知、假教師就係否認耶穌嘅復活。彼得佢寫彼得後書嘅時候話，基督係要翻嚟，耶穌一定要翻嚟，唔係耽延，乃係寬容你哋，不願一人沉淪，乃願點啊？人人都能夠悔改得救啊！所以上帝嘅說話應許，但竟然咧歷世歷代都有呢啲假先知、假教師，就係將神嘅道嚟到歪曲啊，叫人嘅信心敗壞，好可怕嘅呢件事。我哋需要咧學習喺神嘅話裏面，我哋嚟到去被建立，而且喺聖靈裏頭，我哋要好好禱告。我哋有神嘅愛好跟住咧，我哋睇仲有要搶救呢啲嘅迷羊啊！